郭小姐係 ，HKMI 香港驗車，啱啱咧師傅同你驗完部車嘅，同你講幾句嘢。你有冇睇我哋啲資料？就係未驗車前唔好落訂啊！你未落訂噶嘛？係咪部車？我落咗1500咯。阿師傅驗完部車，你部車咧個冷氣係有問題嘅，第二個波箱有問題嘅。頭先都聽出阿師傅好似都強調咗好多次係嗰個冷氣問題。點解我一定要打電話話俾你知？就係因為你唔知道，日後就出現要維修嘅問題。因為呢部車維修完之後嘅價錢仲貴過呢部車啊！你覺得我哋今次係驗車，阿豪師傅驗成點啊？佢都 check 得幾仔細，同埋解釋多次個問題，即係好似頭先你講話個信息，我覺得容易明咯。我哋 HKMI 香港驗車就唔係一間車行或者車房開驗車公司，咁純粹係第三方保障消費者嘅驗車公司咯。多謝晒你，郭小姐。唔該晒。香港驗車20年嚟不偏不倚，冇車行資金，唔受車行操控。HKMI 香港驗車，香港人嘅驗車公司。